係咁嘅，後生嗰時生咗佢又唔生性，自己唔生性咯，咁又逼不得已又離開咗佢。咁咧呢幾年其實我都覺得唔好㗎，嫁咗2次都唔好。一個咧食爛賭鬼啦，一個又好食懶做，做咩就一身債，唉，仲要推我同人去同人哋瞓，同佢還債，自己。即係你咁，我想問你，你個女係你第幾婚生嘅？其實個女咧係我未婚先人嘅，嗰陣時拍咗個男嘅，咁咧陀咗佢已經5-6個月啦，咁啊佢同我分咗手，咁後尾我咪生咗佢，未做咗單親媽媽咯。5-6個月都分手，有冇咁嗰個男嘅有冇結過婚嘅？咁應該就冇噶，不過咧可能會有啲嫌棄我咯。嫌棄你啲乜嘢？咁可能處事有時自己脾氣夠唔好咯，咁啊，唉，咁自己唔生性。咁問題你5-6個月噶咯喎，5-6個月佢都唔要你。係啊。咁你後尾生咗佢出嚟之後點算啊？多謝香戀，係你自己一個人帶，你自己做單親媽媽。我自己做單親媽媽咯，其實我個人生經歷都好複雜嘅。唉，我個女咧係我生咗之後咁咧。咁後尾我又識咗一個男朋友咯，咁啊嗰個男嘅開始對我好好噶，都唔介意我有個女。咁咧我哋好快都喺埋一齊咯，一齊之後咧，咁啊細路仔就放喺佢屋企俾佢媽咪湊啦。咁我個女嗰陣時先5歲，咁為咗生活都要出去打工噶，係嘛？咁你係你出去定係你兩公婆出去打工啊？係啊，同男朋友一齊出去打工咯。咁出去2個人一齊，咁啊好快又有咗咯。有咗咧，可能身體唔係幾好，又要翻屋企補胎喎。咁啊，我就翻咗佢屋企補胎啦。點知我翻去，我發現佢阿媽好惡毒噶喎，佢居然綁我個女喺豬欄嗰度瞓，喺嗰度。咁我睇到就好，真係好心痛咯。咁我同佢嘈咗一交咯。真定係假噶？真噶，佢將我女綁喺豬欄。你唔難過嘅咩？我好心痛噶，好難過噶，所以同佢嘈咗一交咯。但係你講到好似雲淡風輕咁樣嘅，我好似我同佢嘈咗一交咯。呢啲係你同人哋講嘢嘅方式啊，定係你平時都係咁樣噶？可能我個表達能力比較差啲咯，都唔係噶。有時我好激動嗰陣時，我都會好火噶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嘈咗交咁點咧？後尾點啊？咁啊，我男朋友佢媽咪就話：你哋一齊2-3年流產2-3次啦。咁咧，你個女個生辰八字可能克你噶，所以咧就一定要養賤啲咯，要去豬欄嗰度瞓，要去嗰度食咯，咁樣。食係點樣食啊？係同啲豬食啦，定係喺嗰度食啊？喺嗰度食，咁咧就唔會同豬食，即係喺嗰度瞓咯，喺豬欄度瞓。你睇下嗰種環境，邊個做媽咪睇到都會心痛啦，係嘛？咁你既然咁心痛嘅，咁你點啊？你可以覺得冇咩所謂咁樣嘅喎。咁啊唔係噶，我心好痛噶。但係有時我覺得。咁會唔會係佢個八字真係克住我咧？係咪真係要咁樣，我先會可以，即係話最要返一個 BB 咯？咁咧？咁你信定你唔信啊？咁都半信半疑噶。咁有啲嘢，跟住因為我都流產咗3次啦嘛，咁啊先將佢養喺嗰度。咁我唔忍心話鬧咗佢阿媽，咁我之後我又陀咗5個月，都係流咗產噶。咁冇辦法啦。咁你有冇睇過醫生？點解你不斷咁樣流產咧？又冇咩問題嘅喎，你冇理由冇咩問題嘅，身體又冇咩問題嘅喎，冇咩問題，點會突然之間又流產咧？不斷咁樣流產咧？咁可能壓力咯，咁啊擔心個女咯，可能有壓力啊，擔心個女啊，生活啊都會有嘅。咁啊，我都唔忍心，咁啊咪鬧咗佢阿媽咯，鬧咗佢阿媽。咁男朋友咧就咁樣同我分手咯。咁啊分咗手，咁有啲嘢我又唔可以唔信噶啦。咁啊1個2個都流咗產係咪？咁你後尾咧？你後尾係點樣嘅？你後尾係點樣嘅？後尾我咪同男朋友分咗手咁啊。後尾我又過咗1年咧，又識到一個男嘅，咁我又逃咗喎，逃咗3個月又漏咗。咁個女咁樣，我有個閨蜜咧就冇仔冇女嘅個兩公婆。咁啊，我個女又冇地方去，咁我咪俾咗個女俾我寄養喺佢屋企啦。我都有俾伙食費啊、撫養費嗰啲都有俾嘅，仲要通過關係咧上咗佢個戶，咁啊起碼佢有個戶口，咁啊讀書啊以後都方便啲啦，係嘛？咁你後尾係點樣嘅啫？咁後尾係點樣嘅？即係我啊，係啊，
咁啊，有啲某些原因咧，咁我同男朋友分咗手，咁咪我個女咪，我都唔係唔愛我個女噶，咁我又驚佢黑我喎，咁黑我，咁咧你知噶啦，咁喂，農村即係中國人嚟講咧，對神法都係會好相信噶，係咪？咁你好相信都會係咪？驚噶，你係咪一直好相信？我都少少嘅，都唔係話好相信。咁你而家係點樣？個女係咪同你哋一齊住嘅？唔係啊，我個女唔係啊，佢而家唔肯理我啊，我打電話都唔聽噶。咁佢唔肯理你係咩問題呢？咁你係俾咗人哋養，所以導致你哋之間係咁樣定係點樣呢？即係我俾咗佢，俾咗人哋養，然後我離開咗佢，即係去過自己。咁啊，自己個遭遇，咁啊令我冇辦法守護喺佢身邊啦。哦，即係你自己遭遇，你咩遭遇啊？就係因為你不斷流產，所以冇辦法守護喺佢身邊，係咪？咁都唔係嘅，咁你呢個即係飄飄泊泊咯。咁你後尾有冇搵到男朋友啊？有冇嫁個老公先啊？嫁咗後尾我識咗第一個老公，咁咧第一個老公，唉，佢又係外地嘅，咁我就跟咗佢返老家發展啦。但後尾咧，佢又瞞住我去賭錢喎，仲賭輸咗好多錢啊！咁我同佢嘈咯，唉，嘈咧，後尾我哋都係離咗噶。咁之後咧，我又經朋友介紹喎，又識咗我第二個老公，因為我哋識咗3個月就結婚啦，都冇了解清楚。咁你點解咁隨便啦？點解咁快就結婚啦？咁我睇到個條件仲可以啊嘛，自己做啲小生意，我唔想再漂泊咯。咁點啊？咁後尾嫁咗係咪？嫁咗，我哋結婚咗1年之後，咁佢嘅生意出咗啲問題咯。咁出咗問題點啊？佢欠咗好多錢噶，但係佢好，唉，人渣嚟噶佢都。點人渣法？還錢啊！佢要我同人哋瞓噶。咁你有冇同人哋瞓啊？有噶，我嘅老婆俾人屌，佢唔心痛嘅咩？唉，當時我都好傻咯，應承佢咯。你好傻，你應承佢啊？你正唔正常？我問你，如果你知唔知廣州喺邊度啊？你去過廣州未啊？去過。你知唔知芳村喺邊度啊？都知道。我使唔使帶你一次去 check 啊？唉，咁當時傻噶嘛，咁諗住一個家可以維持落去。你覺得維持落去，你就走去同人哋去瞓？佢叫你行去幫人哋瞓，有邊個人做老公嘅可以叫自己嘅老婆行去幫人哋瞓嘅姐姐？唉，所以我咪話佢人渣咯。後尾我醒，咁其實咁你有冇同人哋瞓過？瞓過噶。瞓過幾次？瞓過，後尾我都仲陀咗，但係個細路仔係佢噶，我同人哋瞓，俾人哋屌好爽嘅咩？我哋都有做措施噶，都有帶到噶，都唔會話過嘅。細路仔係佢嘅，但係佢唔承認。佢唔承認，可以可以驗 DNA 嘅姐姐。唉，但係佢會家暴我咯，家暴我之後都係流產噶，我哋都係離咗婚噶，我報咗警咯，報咗警之後離婚咯。唉，咁你想表達啲乜嘢？你講嚟講去，講到你自己咧，好似即係好似你自己好不幸啊，好難啊，不斷咁樣遇到渣男啊咁樣。係咯，我覺得我個人生係咪個女黑我咧？但係咧，你話黑，多謝我得翻一個女嘅咋？我想你，希望你可以幫我咯。你係離咗婚，咁你離咗婚，你冇搵過男朋友啦，係咪啊？唔搵啦，我睇透啦，男人都唔係好家伙嚟嘅，係嘛？我唔要啦，我想要翻個女啊，我想聯繫翻個女啊。點聯繫啊？但係佢而家長大啦，佢而家大啦，佢唔願理我啦。咁你要佢點樣理你啊？我想問你，我估計咧，你咁多年嚟，你起碼都超過10個男人，講真嘅。係咯，飄飄浮浮，就係我好想彌補翻個女咯。你點彌補啊？咁多年，你唔係話佢俾咗你你俾咗人養嘅咩？咁多年嚟，你有冇理過佢？真正咁睇過佢啊？咁可能我睇比較少噶，但係我都有俾撫養費噶。我都有俾撫養費，咁你後尾有冇俾啊？我一直都有俾噶，但係咁點解佢唔認你啊？已經唔要，佢已經唔理我啦。咁佢唔理你，點解唔理你咧？你自己諗下咁多年，你委屈咗佢幾多啊？係咯，其實我都覺得好心痛噶。你覺得好心痛係咪啊？係咯，咁細個我就掉低佢啦。你而家好後悔？係咯，但係佢而家又唔願見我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約下佢？你問下嗱，呢個叫蘇嘅，你問下佢願唔願意啊？有冇啲直播間嗰啲旁人啊，或者點樣啊？喂，你好，阿蘇，阿蘇，你係咪連錯咪啊？唔係，係啊，連咗啊。係啊。
我想問阿 Ling明咧，你而家點解要揾翻個女啊？係咪因為你經過10幾個男人叫做開心過、失敗過、辛苦過，仲要為個老公去償債肉償啊？而家你已經覺得自己好年紀大啦，想要翻個大女已經出世，我諗你個大女係咪出嚟做嘢啦？已經係啦，出嚟噶啦。你而家係咪想要個大女去養翻你啊？唔係噶，我只係想彌補佢噶咋，因為我對佢虧欠太多啊。你個大女幾多歲而家？大女有20歲啦。20歲，你20年後先彌補，有用咩？你覺得？起碼都話聯繫下，咁起碼都俾我見下。佢而家連見都唔想見我。喂，俾着邊個啊？一出世又話黑你，我最痛恨嗰啲咩？個仔女生出嚟黑你嘅。咁，哎呀呢啲嘢，咁經歷得多咗，咁就都會疑神疑鬼。以前係我個意志唔夠堅定。咁你而家個意志堅定咗未？其實你個女咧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都並唔係話好愛你個女嘅啫。講真嘅，你話你好愛你個女又假嘅，姐姐，你信唔相信啊？你覺得你好愛你個女咩？頭先跌咗落嚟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阿蘇，你講啊。出世就俾你被朋友養，就算我諗你俾贍養費，你撫養費你都唔會方俾得多噶啦。你好啊，平常心。兩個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已經呢20年嚟，你應該唔止10個男人契過，而家係咪你嘅身體有問題啊，姐姐？唔會㗎，冇可能唔會啊！我聽你講，起碼聽你講咁耐，起碼有4次係自然流嘅。你俾10個男人契過，一定係你身體上有問題，姐姐。唔可能你身體而家好好㗎，好健康㗎。講真話啦，姐姐，我想幫你，但我要聽你講真話。你講啊。咁人到中年，多多少少都有啲㗎啦，係嘛？唔好話多多少少，姐姐嗱，我講真話，我先幫你。我係一個母親。婦科係咪？你有冇婦科？係啊。就係啦。你有咩問題啊？唉，咁啊，經歷得多，咁啊，嗰啲即係。姐姐係咪有梅小姐或者愛小姐啊？唉，愛小姐又好，梅小姐又好，反正一身爛命係啦。唔係姐姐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可唔可以正面回答？我想幫你，我希望你有就有，係啦，有就有，冇就冇咯。係梅小姐或者係愛小姐一句講落去先幫到你，你咁樣乜嘢都輕描淡寫，點幫你啊，姐姐？你講啊！我覺得佢都唔係上嚟解決問題咁嘅，好似。唔係㗎，我而家梅小姐又有，愛小姐又有。我幫你解決問題，我問你。你講乜嘢啊？你係咪有梅小姐或者愛小姐？講真話，姐姐。有啊。所以你而家已經年紀大啦。唔係啊，真係㗎喎，姐姐，真係㗎喎，你講真定真係假啊？係㗎，有㗎。係乜嘢係梅小姐？所以我想到老啦，都想見翻佢，彌補翻佢，即係我自己犯下嘅錯。唔係啊，你阿姐姐啊，唔係喎，你唔係講笑喎，呢樣嘢死緊㗎喎。姐姐唔好講啲咁行嘅嘢，好唔好？你等等，阿平常心，你點會諗得到嘅咧？嗱，小圓，佢已經起碼我聽佢講，起碼有4次係流，仲有俾10個人契完，一定係有問題嘅，冇可能冇㗎。小圓呢啲嘢，姐姐我哋唔好講啲咁行嘅嘢。姐姐你講俾我知，你到底你真係有冇喎？你自己檢查清楚喎，唔係話咩喎？你係梅姐姐有㗎，都係有㗎。應該係檢查咗有事先翻嚟揾個女。你係咪想個女俾錢你去？你係咩事啊，姐姐？其實我就係想見下佢。唔係你係得咗咩？你係得咗你邊度唔舒服？你講俾我知啦。A 問題啊 A 啊吓 A 問題啊 A 啊乜嘢啫？你直接講啊！揾咗佢啊！梅小姐揾咗你嘛？姐姐係咪梅小姐揾咗你？姐姐 A 屎啊話！你講俾我知咩？係啊 A 小姐都嚟啦 ，A 小姐嚟，梅小姐都嚟。唉，反正就兩樣都有。好啦，姐姐嗱，我同你講。係咯。你而家兩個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問你，你答咗你姐姐。而家2個小姐揾咗你啦，你而家起碼都有成4字頭啦，係嘛？我50幾啦。你50幾，你又冇，你又享受唔到退乜嘢休，你又揾唔到錢，冇乜工作能力，係咪？係咯。所以而家咧，你就想你個女見你，跟住想你個女攞錢出嚟醫你，攞錢出嚟養你，唔係想見個女，你係想個女
孝順你、照顧你，係咪？佢唔係想補償俾個女，佢想調翻轉頭。佢係想個女嚟孝，所謂孝順佢。調翻轉頭咯。係啦，想個女孝順佢、贍養佢，係咪姐姐？有冇可能？唔係㗎，我仲諗住我仲做得到，我都仲想彌補佢。你點啊？係咪先？ OK，姐姐，你點樣彌補個女？你話俾我聽，你攞乜嘢嚟彌補個女？姐姐，我就算出去，我打幾份工都好，我都要見到佢。你可以打幾份工啊？姐姐唔好講呢咁講嘅嘢。而家你翻嚟，你可以俾幾多錢嚟彌補你個女？就一句講晒。而家你翻嚟，你想見個女，你攞幾多錢出嚟彌補個女？唔好講以後太行，我講而家你有幾多錢嚟彌補個女？20年啦，真係冇錢㗎。咁冇錢你翻屋企啦，姐姐。冇錢你講以後喎，以後我俾個官你做啦，姐姐。所以我頭先同你講，你唔係想彌補個女，姐姐，你係想個女養你，俾錢你醫病。你講呢句真，我先可以幫到你同你個女傾。經你個肺，我想彌補個女，彌補咩嘢？錢又冇點彌補啊，姐姐。我諗佢個女咧，好唔好？我諗佢個女應該知道，所以都拉黑咗佢咯，都唔想見佢咯個女。起碼話最後嗰幾年咧，都起碼見下面啦，聯繫下。始終係我身上跌落嚟嘅大肉，係咪啊？係我生㗎嘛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個女黑住你啊，見你托咩？俾佢黑住你。嗱，你個女見你冇用嘅，姐姐。你話陀一次就落一次，陀一次就滑一次。好啦，而家搞到梅小姐、愛小姐都揾你，係咪你個女黑住你？就係你個女黑住你。你見佢嚟做乜嘢？你見你個女咪黑得你快，你就更加快去燒烤場。你見嚟做乜嘢，姐姐？既然你個女唔係㗎，以前我就覺得係佢黑住我。以前因為我個意志唔堅定啊嘛。咁你仲講呢句説話，仲講個女黑住你嘅？嗰陣時係因為我個遭遇，我覺得係佢黑住我咯。仲講？但係而家唔係㗎，因為以前我嘅意志唔堅定，但係我而家我已清楚啦。其實問題唔係出喺我個女嘅身上，而係我自己本人嘅身上，係咪？係，其實佢已經唔係佢已經，其實佢已經了解到啦。問題出於係你身上，唔係你個女身上。點解你一開始你諗唔到咧？其實係咯，小儀姐姐，我根本就小儀我講俾你聽。你講啦，平常心。姐姐，嗱，小儀我話俾你聽，我幫姐姐答你，因為以快活。我係覺得個女黑住我，好啦，而家我年紀大啦，我隻膀係冇用啦，我已經係爛晒㗎啦，已經。仲要有病。又爛又臭又霉㗎啦，所以我就覺得而家係唔係個女黑住我？我而家先認個女唔係黑，以前我認個女係黑住我，而家我乜都我已經爛，即係講埋爛西一隻啦。我哋認個女冇黑我啦，以前我唔係，以前我就仲可以風流快活，我就話個女黑住我，就咁啦。而家有梅小姐有愛小姐嚟揾我，我又老啦，我隻膀又爛啦。又臭啦，又揾唔到嘢做啦，又冇勞動能力啦，我咪話個女唔係黑住我，我話個女唔黑住我，所以我就想個女翻嚟，因為我想我個女贍養我。最後尾嗰2年，我而家做唔到嘢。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，姐姐？我做唔到嘢啦，姐姐你50幾歲學咩人打幾份工啊？你有咩能力去打幾份工啊？姐姐，佢都冇咁嘅氣力啦。你有咩氣力啊，姐姐？姐姐，你不如講下嘢，姐姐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50幾歲啦，你仲盡我能力，我都想彌補佢嘅。雖然我有心無力，係咪先？姐姐，你唔好講有心無力，你攞幾多錢嚟彌補個女？你彌補咩個女？你攞咩嘢彌補個女？你講我聽。冇啊，又冇錢又冇嘢。冇錢講嘛，嗱，姐姐，我只想係話見下佢，冇得見嘅，希望佢可以見下我咯。唔想見你，我係你個女就冇錢唔好見。點見好啊？你話俾我知點見啊？我唔係好明咧，其實我唔係好明啊，即係個自己仔女都好啦，10月懷胎咁辛苦生佢出嚟，點解可以俾人或者唔理，或者揾好多藉口啊，去唔要呢個小朋友？即係我自己做媽咪咧，我一聽到呢啲咁嘅問題咧，我就好火滾噶啦。第一咪咧，倒數第一咪咧，其實。各位晚上好啊嚇！其實咧，佢頭先講嗰啲嘢咧，真係令人好憎，同埋咧，佢好唔顧個女啊！但係佢而家得到報應，其實佢都好慘噶。咁你點樣啊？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，係咪？咁你同我無仇嘅，咁你話你想見你個女啊，或者想聯繫個女？我想同呢個姐姐講咧。你同佢係無緣，你唔好去聯繫佢啦。而且你兩樣都有咧，你同佢食飯。但係我真係好想見佢嘅喎。你聽下講先啦，姐姐。唔係，姐姐，我好明白個心情，你係想見佢，但係唔係你話想見就可以見。而且你身上有啲咁嘅病，你同佢一齊飲茶食飯，你係會有機會惹到佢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唔會㗎，唔會㗎，會都會㗎，唔會係會㗎。冇破皮嘅，佢唔會嘅。都唔好啦，我淨係想見下佢，大家
即係但係而家係你個女唔想見你啊，知唔知啊？但係而家你有啲嘢係唔可以強求，照翻轉頭你個女強求你湊大佢，跟你咁樣一齊長大，但我都強求唔到你㗎，你何必要強求要見佢咧？冇可能啊，冇可能啊！避你唔見，姐姐算啦，自己過埋走埋下嚟緊嘅路啦。嚟緊嘅路，你只要努力嘅話，放低走埋嗰唔係啊，姐姐嚟緊嘅路啊，嚟緊嘅路咧，你只要按時食藥，按時控制，控制咧唔好去再有不潔嘅咁啲膠嗰啲。唔係啊，小賢姐姐兩樣一齊係好難㗎。點會好難咧？兩樣一齊好難㗎。兩樣一齊好難㗎。咁如果姐姐你聽我講，你食藥咧，你食到咧嗰個病毒咧零以下咁，即係好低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個酶咧，你又要繼續食到咧食唔到，但係佢而家個身體狀況啦，唔得，係好差㗎啦，已經佢好虛㗎啦，已經。嗱，我講句啊，俾我講句，阿小遠，其實而家呢個姐姐可能嗰啲毒已經入到啲骨咁上下㗎啦。咁嘅年紀，我以前識個僆仔啊。佢得咗個梅先生之後啊，佢啊10年就跟住走咗啦。唔係喎，我有個朋友嗬，咁佢係張家邊嘅，我哋中山社企㗎。咁佢咧，佢而家佢都而家仲生勾勾喎，得我識咗佢10幾年㗎啦。如果係單一咧，我就唔講得咁咩。如果你兩樣一齊嚟咧，其實條路唔遠㗎，同埋你係發現得早，同埋遲啊！發現得早就得一樣嘢，得一個小姐揾你發現早期可以呢個咩？但係最弊佢發現嗰陣時已經好遲。梅小姐、愛小姐當佢發現嗰時已經係入到去好緊要。唔係點解你會有梅亦都有艾嘅？兩個可以一齊得嘅呢個姐姐。多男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太濫啦！你知唔知啊？當一個女人留咗之後，佢唔注意，佢又去俾人喐嗰時就最容易舐嘢㗎。佢仲要係冇10個，哇！一生人真係勁啊，姐姐，我真係佩服你。啊，一生人可以有10個男人可以講嘅。Vivian。Hello， 小姐姐，想講一句啦，個個都想咁樣嘅咩？阿一咪，你唔好講嘢先啦。其實咧，你揾咁多藉口，不外乎係一句，就係嫌棄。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啦，小姐。就係嫌棄你當初，你嫌棄你嘅女陀手掕腳阻住你去風流，到依家啦，你一身爛病。你翻去揾你個女，你個女都有權嫌棄你一身病同埋你嘅名聲臭嘅喎。我話俾你知啦，你都知道你時日無多噶啦。我頭先聽你講，你唔好講嘢㗎 Vivian， 你話你時日無多，我都知發昏嘅。你唔好成日去騷擾你個女啦。你咁樣咧，你會將你個女越推越遠。因為佢好嫌棄你啊，就好似當初姐姐你係咪時日無多？你而家撞擊緊佢內心深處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會好驚，好恐懼嘅。等我講埋佢先得唔得？因為我話俾你知啦，你今生今世你做嘅業太大啦，你都信命噶係咪？你從依家開始，你做得乜嘢你就去做。你一身病，可能都冇咩人請你噶啦，你就去執紙皮，有幾多錢1分1毫，你託人去俾你個女作為你嘅最大動力嘅補償，睇下你可唔可以感動你個女，到你可以入大煙囪嗰之前咧，可以再見翻你個女嘅一面，咁你下世你會好過啲。如果唔係，你再係去害你個女啊，你真係萬劫不復。你啲子子孫孫啊，都唔會供奉你啊，都唔會裝香俾你啊！我冇諗住害佢噶，但係你一直都害咗佢，因為你嫌棄你個女，你嫌棄佢阻住你風流，呢啲係你嘅風流債，你唔好再騷擾佢啦。我都冇嫌棄佢噶，只不過有冇都好，你當時你係咪話你佢黑你啊？呢啲咪藉口啊？邊度有媽媽話個女黑自己噶？呢啲就係因為佢阻住你去風流，你要出去勾三搭四，你要去風流，你都唔好嫌棄你個女。其實我唔講你咁多啦。嗱，咁其實咧有好多人話阿小圓啊，不如你聯繫下佢嘅女兒啊，或者點樣啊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嘅意見咧？嗱，姐姐，我咧就建議對面無緣不相逢嘅。咁你話一定要打俾你個女嘅，你都可以回關我。其實咧，我諗覺得大家都唔好互相傷害啦，唔揾好過揾啊。其實你自己都應該唔走得太遠。小圓，你唔好打呢個電話。如果你打呢個電話，就係你道德綁架。而家要去先去做佢啲事先，佢咁懺悔，你先表示先。你攞錢出嚟先，你可以揾得幾多錢？你每個月你就靜雞雞託個人俾你個女，慢慢呢一段時間過去啦，就同佢開苦。佢揾到啲錢都唔夠，佢自己醫病啦。唔好理佢，呢個係佢自己嘅要償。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可以睇公屏嘅，其實我都想幫你去打下嘅，或者係聯繫下嘅，通過呢個平台。但係咧，有好多人咧，佢係唔贊成嘅。
我唔係冇主見，咁如果我打咗嘅，亦都有人冇道德綁架我點算咧？亦都有人攻擊我，咁我點算咧？咁我不如咧學大隊好唔好？你唔好做啲咁衰人啦，小瑜。我喺呢度講啦，真係呢個係食一餐飯啦。呢個係業緣嚟㗎，你唔好啦，你個女啊見到你都想嘔啊，仲食飯，好心你啦。咁你哋覺得咧會唔會咧？嗱，或者咁樣啊，我呢個直播間佢可以通過嗱，你可以叫佢嘅你嘅閨蜜或者你嘅女兒嘅朋友入到嚟，我呢個直播間咧係錄屏嘅呢度，咁你可以睇下。你今日同我講嘅心聲，然之後或者佢刷到，咁你睇下佢願唔願意約你出嚟。如果佢話願意嘅，咁我哋揾個時間。但係咧，我21號咧我就要飛浙江啦。咁你睇下呢一兩日咯。即係咁樣咯，講緣分咯。如果有用緣分去刷到呢個視頻，或者你嗰邊話刷到嗰呢個視頻，而通知到佢咧，你哋都仲有少少嘅緣分。係啊，睇到呢個視頻咯。如果刷唔到呢個咧，我覺得你哋冇緣啊。如果佢唔做啲嘢咧，你哋邊個打電話都冇用。我覺得係咁，你首先你去做一段時間工，你揾到幾多錢，你盡心先，盡完心啦，到時候先有得傾，到時候再其實佢根本冇噶啦，佢個心願咧就想見下自己嘅女兒嘅啫。咁至於咁樣嘅話，咁好多人話我唔打啦，點樣啦？咁不如咁樣啦，我哋都係靠呢個緣分啦。呢個直播間只要佢刷得到嘅，佢知道係你嘅，我相信佢會願意聯繫你嘅，佢會願意聯繫你嘅。咁如果到時候佢真係刷到需要聯繫嘅，你需要我做個見證嘅，我都會出現嘅。食飯啊，點樣嘅咧？大家乜嘢咯？注意衛生咧都可以嘅。因為你哋有緣分咧，始終都會聽到嘅。如果我女如果佢聯繫你嘅，希望你可以會。嗱咁啦，我都唔講啦，姨咪，我祝你好運啦，我落去先啦。會真係會，好唔好？同埋我都講一句啦，隨緣啦。嗱，如果你願意嘅話咧，我可以將你嘅經歷咧，同埋你同你個女嘅見面嘅時候咧，我會將佢拍成一個記事短片嘅喎，你願意我先至會出席嘅喎。可唔可以隱瞞㗎？即係我希望俾個好印象佢咯。多謝你一葉。即係自己個經歷，希望唔會俾佢個心理有陰影咯，可以瞞住佢咯。點瞞啊？其實我都尊重你嘅私隱嘅。但係點瞞咧？因為咁啦，叫小圓約你個女出嚟，唔係，總之佢聯繫到小圓嘅，小圓同佢出嚟飲茶，你遠處望就算啦，一齊食飯，我諗你個女係頂唔住嘅。其實一拍出去咧，呢度咧佢會知道你嘅狀況啊，姐姐有咩可以隱瞞啫？係啦，不如直情你即係單方面。唔好意思，我都話啦，我會遵守咧你哋嘅意見。你話唔願意俾拍嘅，咁我咪唔拍咯。我只係將即係我好似平時我走出去嘅，你願意嘅，我一人一故事牽動萬人心。我想將佢呢啲故事拍成嗰個敘事短片嘅啫。係啊，即係我唔係想走拍戲，我就只係想將呢個故事拍咗出嚟。呢個姐姐經歷嘅故事啫，就係咁樣啫。淨係想講埋呢句啦，就算見到好，唔見到好啦。姐姐有落個準備就話遠見就算啦，即係為自己上一個願望嘅啫。但係願望都睇下你兩個有冇緣分，隨緣我都係講句，好嘛，姐姐。首歌俾你啊，好唔好，姐姐？但係我都想佢叫聲我媽咪咯。希望呢個直播間能夠傳到佢耳邊，希望你哋能夠咧喺餘生嘅時間可以重遇，好唔好？好，送首歌俾你。你想聽咩歌啊？好人一生平安啦。有呢啲歌嘅咩？或者隨緣啦。我放你落去啊。如果